路加福音第17章第26節，挪亞嘅日子怎樣，人子嘅日子也要怎樣。所以佢哋就算唔接受我哋，唔企喺我哋邊，佢哋都承認就係話我哋係獨特嘅，我哋預嘅嗰樣嘢根本係獨特。但係而家我哋睇見係個國嚟嘅，由頭到尾係為我哋打造嘅，係咪？咁而家恨口水流都冇用咯，係咪？我哋邊個唔想有我哋而家有嘅嘢啫？係咪？淨係連外邦人啊，都期望有我哋咁同心嘅弟兄姊妹，一班咁愛佢牧師嘅弟兄姊妹，嗰啲奇怪，哇！你哋咁多啊，你為咗做個7日禮拜俾你牧師，你咁樣，你咁愛佢，即係佢直情冇辦法理解啊！佢都會羨慕嘅，係咪？但係問題，俾着佢哋企喺度咁樣講嘢得唔得啊？佢配唔配得有個咁樣嘅局做出嚟，俾佢做晒成場戲啊？明唔明啊？即係話，等於舉個例，你拍套打片咁樣，係咪？即係當係消防故事咁，消防員由頭打到落尾咁，由頭打到落尾。但係你問題，第一場戲已經打斷你個腳啦，已經點打落去啊？即係呢場戲係咪？但係問題就係話，摩西佢唔係第一下退縮啊嘛，10災第一災做完之後就已經哇漏夜執晒篋咁同個老婆走佬，唔係因為佢活到第10災出埋埃及去做足啊嘛，因為佢嘅性格，因為佢嘅勇敢，因為佢嘅質素。你諗下，佢哋一開始行10災咋，嗰啲長老走嚟叫摩西話：你搞啲乜嘢啊？搞到我哋而家更加苦啊！你見唔見啊？嗰啲人配得俾咁嘅局佢咩？配得俾咁嘅劇情去拍落去咩？佢拍唔拍到落去先？係咪？即係等於我，好多人羨慕我啊！但係擺喺我當日嘅光景，佢唔落井下石都已經好叫俾面我啦。咩叫佢哋自己去一力承擔？所以當時嚟講，其實佢哋唔敢掂，唔敢企出嚟，唔敢去攞個啱嘅立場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你太獨特、太可怕嘅問題啊！所以直情唔好話叫佢企出嚟，連見證件事佢你都冇膽啊！你唔好話要面對成件事啊！當時成個香港嘅基督教。係咪啊？即係佢直直企出嚟，你面對呢個問題，你就算啱啊，我都會話自己係基督徒而羞恥啊！我同你劃清界線咁噶，佢直情係你話你係基督教啊嘛，咁我同你劃清界線啦。我哋嘅基督教唔係你咁樣嘅，咁佢直情就話俾我哋聽，佢根本成班友仔係一班乜嘢人？而家係梗係羨慕有嘅嘢啦，羨慕有班成1000人嘅弟兄姊妹，經過40年之後都咁樣啦。因為嗰啲已經係變咗佢哋嘅仔、佢哋嘅孫噶啦，已經喺呢間教會睇住我40年咁樣嘅情況，都能夠一齊同心，一齊到啲人羨慕。但係有啲咧就已經眾叛親離啊，自己都已經雞毛鴨血啊，係咪？佢哋係會羨慕噶，但係佢永遠都得唔到，因為配咩？你配神佢做個局，做一場戲俾你，由頭做到落尾咩？佢第一幕就已經劇終啦，已經即係做咩戲啊？係咪先？咁所以。我哋睇摩西，我哋睇個故事，但係你冇諗到咩人品先至行完嗰條路啊嘛，係咪？咁呢一個從呢個 angle 睇下咧，如果日華係一個離你好遠40年前嘅一個開荒者，咁次恩咧，次恩咪就現成喺你哋度睇到啦。但係問題，將來千禧年嗰啲人咧，同佢隔咗1000年噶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會唔會都係一樣，先至係本地本族父家都係一樣不被接納咧？原因就係話，喂，你既然有恩膏啊嘛，咁單向祝福我咯，係咪？我要求你咯，我 demand 你咯，係咪？我質詢你咯，我唔係我相信你咁樣。咁好多人都係咁樣，即係嗰種自私嘅顯露嘅咧，就係嚟自於喺人生嘅態度啦。即係呢個係始終能夠睇通呢樣嘢，或者做通呢樣嘢，睇冇咁詳細教導底下做通咧，係真係佢對人生嘅態度係善啊，定係惡？係自私啊，定係一個捨己嘅？係一個好大嘅分別，係究竟你醫人啦，定係舔自己嘅傷口啊？係咪？你會睇到㗎，有啲人去講道都係不斷係舔自己嘅傷口，而唔係夠醫人嘅。咁你會睇到嗰個人究竟係乜嘢嘅 personality 咧？係咪先？即係唔好講到咁偉大咁咩先啊？你淨係呢啲咁 basic 嘅傾向都冇嘅，咁唔好講到咁偉大啦。你真理就講得好偉大，你嘅人格就根本帶住一個污穢嘅人格去講得偉大嘅真理。咁始終而家咪基督教玩啲咁嘅嘢啦，法利賽人咪就係玩啲咁嘅嘢啦。咁呢個就係神會追住去祝福嗰個人嘅原因。但係咧，當你有咁嘅性格，你就會中意神嘅話；你冇咁嘅性格，你就會厭煩神嘅話。你唔會中意神嘅話，你連記都費事記得佢啊，甚至唔會時時刻諗住神嘅話點應用喺我現實生活啊。咁呢個就係你慢慢已經有咁嘅性格，就自然就會有咁樣嘅
共鳴啊，同神留低呢啲聖經，因為呢啲聖經就係一班咁樣嘅性格嘅人寫低。係啊，所以你諗下，十災神唔會叫約瑟寫低嘅，點解？係要摩西寫低，係因為摩西嘅性格配得寫低啊嘛，係咪啊？大衛嘅事蹟唔會喺參孫嗰度發生嘅，係啊，因為大衛先有咁嘅性格，讓件事發生嘅進程會係咁啊嘛，參孫唔會啊嘛。然而我哋睇到個故事，我哋睇唔到個性格，因為你係冇咁嘅性格嘅人。你亦冇咁嘅傾向學咁嘅性格嘅人，所以你睇咪同我會有一個好大嘅差異啦。咁而睇完或者睇咗幾十年之後，好多人以為就咁研究我講嘅幾篇主日就已經可以達到，但係冇諗到就係究竟我用咩性格可以睇到呢幾篇主日嘅真理呢？點解我睇到你哋係永遠都睇唔到呢？永遠都唔能夠以個 angle 睇呢？係因為個 personality 唔同啊嘛，所以睇事嘅重點都唔同啊嘛。路加福音第17章第26節，挪亞嘅日子怎樣，人子嘅日子也要怎樣。多燦爛繽紛，上帝色新鋪張景致，絢麗迷人。主設定一生，像身處樂園，滿布遊戲，悅意一生。在這生命樂園，人亦處處陷迷園，得主恩眷，迷霧中不致走遠，不需透傳，令到人博越迷團，不失方寸，良心聲音實規勸，珍惜旅程填寫生命試卷，期待結幕夢圓，屬天品性光輝永存。